開眼界。呢個就係九尾啦，係嘛？阿峰，你上。好啊，小心佢啲爪啊！喂，行開！哇！呀！阿虎，小心佢啲尾獸彈啊！哇！仆街！星拿天射！你係阿南，大佬 B， 你係咪大佬 B 啊？即刻開我隻臭仔！呢隻嘢嘈喧巴閉，我哋轉個地方。浩南唔好俾仇恨蒙蔽住，所有嘢都整定㗎。阿大，如果當初唔出嚟做忍者，你話幾好？出嚟做得忍者預咗啦。但係培恩嗰兩條友太囂張，而家仲殺埋我條女。你睇下我，銅鑼灣四代咪又係俾人對冧咗，培恩班人咁串嗱，我教你陣間出到去用螺旋丸打佢老母，阿大，你一定得㗎。